海滑雪區，睇下先啊！呢個寫住啦，可可托海滑雪度假區度啦。呢度好多人咧，擠晒啲滑雪板啊喺度啦，成度。滑雪區入邊睇下先，去睇下先，影入邊有咩特別先，去睇下先。而家入緊去啦，滑雪區入邊，睇下先。我睇入邊嘅環境先。好，而家入去啦。睇下先。哇，好多嘢食㗎，呢度都可以睇下。就咁樣啦，環境。好多環境就係咁樣㗎啦。安靜，是如意。客戶服務啦，呢度售票處啲滑雪，就咁。